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Neo，一個將讀書研究到好似開外掛嘅學霸姐姐。今日我同大家拆解點樣用 AI 幫小朋友打破有料講唔出嘅學習死局。好多家長一見仔女學語言，就不斷逼佢哋死記硬背，一味做卷，但一到真係要開口講，小朋友就怕醜到講唔出聲。你以為係佢資質有問題，其實係練習模式同現實世界脫晒節。我見太多家長對 AI 嘅態度好兩極，一係就極端抗拒，驚佢搞廢個腦；一係就錯誤放任，叫 AI 做代寫。呢一種心態就好似驚佢會浸親，就成日將小朋友綁喺陸地上面，結果佢哋就根本學唔識游水。記住 AI 絕對唔係用嚟取代思考嘅懶人包，佢係你輔導功課嘅神隊友，同引導小朋友揾路嘅副駕駛。實戰點做？直接請出 AI 角色扮演，我哋唔再搞悶蛋問答，而係將 AI 設定成具體情景角色，例如挑剔嘅餐廳、客人或者迷路嘅遊客，叫 AI 用短句子開場，逼小朋友即時回應。就算小朋友卡關或者講錯晒文法， AI 都絕對唔會鬧人，只會順住個場景溫柔咁同佢糾正，再繼續對話。點解呢一招係王炸？因為語言係練出嚟㗎，唔係死背出嚟㗎。AI 提供咗一個零壓力、零審判嘅模擬沙盒，家長由勞氣嘅監工變成旁邊食花生嘅教練。你只需要喺旁邊問一句：你覺唔覺換個講法，對方會開心啲？呢一招直接減輕你嘅輔導負擔，同時逼住小朋友即時組織邏輯、獨立思考嘅能力，自然就練到出嚟。當你能夠將 AI 從抄襲工具升級成思維陪練，家庭教育就唔再係勞氣嘅拉鋸戰，而係培養未來競爭力嘅策略局。今晚做功課時間，即刻叫 AI 變身角色同仔女試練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高效率嘅學習方法同實用工具，幫仔女輕鬆讀書，建立獨立思維，記得關注或者訂閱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